哇，今日天氣真係好好啊，捐窿捐罅搵靚嘢食。從順德出發，開車80公里嚟到肇慶沙浦。聽講呢度係肇慶嘅世外桃源，可以食到地道嘅農家菜，有放養嘅雞、鴨、鵝，同飲山泉水大嘅山坑鯇魚，山清水秀，環境優美，太適合帶埋屋企人過嚟休閒度假。食完飯呢度仲有免費玩水嘅好地方，哇！呢度啲水真係好涼爽啊！好耐都未試過咁盡情玩水，親近大自然啦！咁原生態嘅地方，而家真係好難揾到。嚟沙浦揾靚嘢食，環境至好應該就係呢間餐廳啦，俾大自然包圍住。呢度嘅雞同鴨都特別好食，係真正嘅農場走地雞，超有雞味。點咗佢哋嘅木瓜雞煲，連湯都飲咗3碗。嚟呢度食鴨，上一秒仲喺水度游嘅鴨，下一秒就變成你餐台上嘅美食，真係好正啊！唔少大灣區嘅朋友仔專登開車過嚟呢度食，尤其係青菜會令你回味無窮，係佢哋菜地自己種出嚟，超有菜味。仲有山坑鯇魚、桑拿街，隨便點都唔會翻車。呢度仲可以買到肇慶土特產，唔怪得附近金利、永安嘅朋友都中意嚟呢度食。農莊前邊仲有一個超大嘅露營地，可以帶埋屋企人一齊過嚟露營，或者入住呢度嘅民宿，保證你可以一覺瞓到自然醒。肇慶沙浦真係一個寶藏地方，食美食，遠離城市喧囂，盡情玩水，欣賞田園風光，刷到視頻就出發啦！